今日同大家分享彩虹村舊長型公屋裝修設計。中山聯家私訂製，咁呢一度係一個大門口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我哋會間個 C 字腳曲尺去到嗰邊。咁呢度呢會拆咗佢，拆完之後呢，呢度係行路嘅通道嚟嘅。咁呢度呢會做翻個緊位，都係有個窗啦。咁呢度呢就係做翻個櫃啦，連埋啱先呢做櫃，去到露台嘅一半度啦。咁我哋會整翻個新宿台嘅，即時喺呢邊食飯啦。咁呢一度就係一個儲物櫃啦。咁去到呢一邊呢，咁呢一個位置，我哋會揀翻兩間房嘅，兩間房呢度去到嗰度3米度啦，間兩房，中間有一個衣櫃係間房。咁呢度有個單人床，門喺呢一邊，一開門就上張床噶啦。咁呢個衣櫃係放呢一間房嘅。咁另外呢一間房呢，都係1.2米嘅床嚟嘅。咁佢嘅衣櫃就係用衣櫃係揀翻呢間房啦。咁會突出少少啦。咁可能門就喺呢一邊出啦。咁留意翻上邊有條震嘅。咁仲有呢度有窗，天窗上邊嘅窗，佢都會呢啲位呢係通嘅，去到走廊嘅。咁我哋就呢邊封晒佢，去到呢邊封晒佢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露台呢一邊，呢個會拆咗佢，做翻個地櫃、鏡櫃 under 喺呢個位置，做翻個鏡櫃嘅。咁呢個鐵窗唔拆嘅。咁我哋入邊呢度大概50度啦。咁我哋要去裝翻一個鋁窗，係啦，呢個鋁窗。咁呢邊就係餐台啦。咁去到呢一邊呢，廚房一入門口呢度呢，擺翻個雪櫃，呢度雪櫃。咁呢啲會拆。呢度擺洗衣機喺呢一度，煮食爐、星盤，呢啲係做翻個吊櫃嘅，吊櫃包埋呢一條喉。即係留意翻呢度來去水位，呢度有喉嘅。咁呢啲位呢要執一執啦。咁呢一度仲有一個窗嚟嘅。好啦，去到呢一邊係toilet。咁toilet個門呢，上邊會留個位呢，一係做封板，一係呢一個就換翻個 PD 門啦。咁toilet呢度有個窗嘅，咁可能抽氣扇就係呢個位置啦。抽氣扇有機會可能去同嗰個廚房一齊出啦。呢度有個水箱。冷氣機位，